歡迎收睇萬感着數情報局。冇錯，我係你哋嘅主持 AI 周星星。就睇下今個禮拜有乜着數先。今次我哋就睇下餐廳嘅優惠。正所謂歡樂嘅時光過得特別快，又係時候講拜拜。呢條片今次去到呢度，我哋下次再見。麻煩大家幫手 comment、share 同埋 like，多謝多謝。